即係日本嘅天然礦泉水，係有啲文化嘅，唔係咁樣飲嘅。呢個係白 brick 嘅，睇中嘅，即係有個手咁飲。飲咗就身體健康啊 ，OK？長命百歲。長命百歲，心想事成啊！心想事成。我唔記得。所以你哋去體驗下，年尾跟住嚟。請留意啊！你冇講啊，下一集。啊，陣間加落去啊！拜拜。哇！真係好飲啊！會長大咗添啊！嘅，敬請留意啊！下一集就話有就代表咗。呢度係景點嚟㗎，你唔好諗住冇人啊，係我哋早嚟啫啊！係到店頭未開啫，陣間有旅行巴士車嚟嘅。其實佢有好多咁嘅屋嘅，佢係保持得剩翻三條街啊，三欄，其他嗰啲係做乜搬走晒嗰啲人。唔係三欄啊，敬請留意下一站，拜拜。啊，呢啲就黃東米啦，係喎，哎呀咩歌？呢條馬路係以前騎多去Tokyo嘅，東京去京都。啊，東京去京都嘅其中一條重要馬路，俾馬行嘅，嗰度有一個等叫做中山道馬龍速條寶士，唔愛俾佢成為文化之一嘅寶士嗰條通道，因為以前係馬行嘅。咁啊，呢個係爹科騎行爹科 ，right 係4日嘅景點第一集。都會帶你行呢度。呢條以前馬車行嘅路，呢度係以前馬車行嘅路啦。就所謂馬路啦。所謂馬路啦，摩托車都可以行嘅。陣間我哋會行一段路仔，摩托車係講。所以咧，係保持翻呢一個咁嘅文化啊，等你哋可以有機會參觀。你可以呢度打卡嘅。我哋咁早嚟係因為愛避免，我哋咁早嚟係因為愛避免遊客。遊客。呢度啲打卡好靚嘅。呢度係蘇媽檔口嚟嘅，佢會開嘅，陣間有人做生意嘅。啊，因為我哋太早嚟，啲檔口蘇媽未開，但係有時間就開㗎啦。蘇媽入邊係賣嘢嘅。都係避免遊客，所以我哋好早就嚟咗。而家幾點啊？而家差唔多係咯，差唔多8點啦，7:55。OK，第一集，Go。日本嘅就係山多水多啊，清嘅，啲水清嘅水，睇到底嘅，所以你呢度岸邊係最靚嘅。啊，嚟日本要手機、電話、Dashcam 360、GoPro全部擠喺度，啲冇靚嘅擠喺度。OK， 跟住我哋就去完 toilet，跟住就去 tea time。依家係第2站。都今日係嚟景點，岸邊咧就有啲悶今日體驗到。今日係正式去適應下日本嘅文化。就頭先岸邊咧講真嘅，日本岸邊係有啲地方唔可以過車嘅，好似跟住車咁樣行，60就60。今日就體驗到一下啦。琴日咧前3日咧就冇，今日咧就體驗到。所以呢個第2集，我哋入去食嘢 ，OK？ 呢度食嘢，呢度其實係一個 old town 嚟㗎。以前保留到而家嘅。OK， 我哋入去食嘢呢度，食麵包啊，正啊，嚟幾多嘢食？
咗做你條後續嘅客，如果整啲咁嘅款款都得嘅講。就係呢個裝水嘅等機啦，呢個等機係高過呢一個水嘅，所以咧你覺得呢個斜坡咧嗰啲水曉壓上嚟嘅，上高呢個等機個水流落嚟呢一度，就係咁樣樣啦。呢一度睇到冇啲水流落嚟，唔係攞呢度嘅坑渠水流落我上嚟嘅。OK。